嘢啦，一咧就係嚟緊大便冇錯啦，端午節之後嘅大便啊 yes， 咁所以大家我諗都理解㗎啦。不過更加緊張嘅咧，就當然就係623表決啦。 623個其實即係如果我睇報紙都有講警察嗰個回應啦，冇錯咁可以講翻一啲即係民間團體，我諗大家即係網民都好了解，都知道係啦個情況就係警察講到明咧，今次即係都會比較係強硬嘅。冇錯因為上次我諗高鐵嗰鑊就喺警察啲高層嚟講就覺得冇面啊。係咁搞咁耐。係啦。咁但係今次其實你而家數翻轉頭咧，由高鐵啦，跟住之後落去嘅，我諗最近大家最記得印象深刻嘅一定係文女啦，強搶文女事件啦，槍兩鑊。咁我自己因為喺第二鑊嘅時候咧，就係喺時代廣場。咁我見到其實嗰種極速嘅形式啦，同埋嗰種強硬嘅手段咧，係令我覺得有啲震驚嘅。咪所以就係講緊而家嗰個香港警察已經係變成一個法西斯政權嘅爪。冇錯。即係咩法西斯政權？即係講緊以前讀歷史書嘅時候講納粹德國啊、法西斯意大利咧，就係用警察咧去打壓異己。係啦，亦都係去鎮壓即係一啲異己嘅。係啊，即係咁，所以我哋嗰日包圍立法會，我諗都要有好大決心先至得。冇錯啦，咁但係我亦都即係我記得嗰日我見到好多小朋友即係強搶文女第二次嘅時候咧，我見到有好多年輕人啦，有啲係瞓車底啊、瞓路啊等等。咁我見到你話警方克制咩，我就唔好覺得㗎啦。不過有議員喺度又揸住部相機喺度拍咧，佢哋就會克制少少。我好老實講，呢個係我嘅睇法。但係咧，我記得有好多小朋友咧出到嚟咧就係話，我記得好 PC number，記得好同我講粗口，講咩粗口？我老實話俾大家聽咧，即係記埋邊個講啲咩粗口咧，我覺得去到嗰個位咧，其實係真係保護唔到自己。你除咗去警監會嗰度投訴佢之外咧，其實你影響唔到佢仕途，你乜嘢都影響唔到佢。我哋下禮拜一個節目都要諗下點樣拆啲警察嘅印象，有啲位。我就可能唔識得咁多啦，呢啲又可能真係要度一度。不過咧，我即係變咗語重心長啲阿嬸會講嘢咧，就係咩咧？細路仔咧，或者年輕人咧，真係要讀好書。係讀好書。係啦，真嘅，我講真嘅，你唔單止可以保護到自己，你仲可以幫到人。即係我當時我見到嘅年輕人咧，係咪保釋啊？可以？律師就可以保釋啦，當然第一樣嘢啦。嚇，同埋你知道你自己你個權利去到邊。咁我自己見到嘅年輕人就係個個就出到嚟，記得佢個 number 講粗口。即係我見到嗰種係。佢只係知道呢一啲好表面嘅嘢，其實我都可以話俾大家聽，你去到差佬，你去到差館嘅時候，你應該講啲咩啊？唔講啲咩等等。咁但係有啲咩用咧？到底我都係覺得自己要識得去保護自己咯。唔係，其實最憤怒咧，我覺得係當我哋講緊警察嗰個執法，可能係越嚟越強硬，係其實講緊個政府背後係越嚟越廢啊嘛，亦都係越嚟越唔聽民意。冇錯。嚟緊623就其實我哋呢排電郵咧收到好大嘅轟炸。冇錯。即係呼籲泛民咧就支持呢個政改方案，但係老老實實呢個方案垃圾到咁嘅地步，其實根本都冇乜。係啊，即係如果大家都留意開嗰個發展嘅話，我知道獅子亦都努力緊去做一樣嘢嘅，就係我哋不嬲都係講話翻丁方案，但係其實大家心照咧就係呢個比05年嘅方案更可惡嘅、更可憐嘅。係更差。係啦，冇錯啦。咁所以咧，阿獅子其實而家努力緊咧就係做一個比較一個表，一個對比表。咁亦都讓市民去知道成個事實啦。咁當然我哋嚟緊落嚟，我哋都唔會鬆懈啦。就算過咗大便之後，我哋都會繼續咧落去嗌咪嘅，會呼籲啲市民去究竟睇清佢咩事。嗰個問題就係在於咧，而家嗰個政府其實成個都係一個局一場。冇錯。佢係想將個責任咧再一次拋俾泛民，冇錯。咁啊。都好久啦，上個禮拜1000萬嗰個撥款，即係佢講900萬。係啊，佢講900萬。你睇到上個星期三即係我嗰條口頭質詢啦，咁亦都係講緊話嗰個900萬。大家都知道其實如果一夠1000萬咧，其實就要上立法會去到撥款嘅。咁但係我哋見到咧，啱啱條數就係900萬，之後咧都唔夠1-2日咧，就已經見到咧嗰個4L 冇錯啦，4L 再加埋。好多網民都收到喎。4L 加埋嗰個叫做，突然之間都唔記得嗰個叫資深大律師，唔係嗰個資深大律師叫做Alan Hu， 胡漢清，同埋佢哋一齊開會，嗰張咁嘅卡咧，其實有報紙咧都打過條數㗎啦。我哋計佢郵費，因為有同事都佢報價。係啦，嗱我哋同事就去報價，咁我哋報咗俾報紙聽啦。報紙咧就去攞嗰個通函郵寄嗰個郵費錢。係。其實前後咧一定過200萬㗎啦。係啊。咁你一打嗰條數咧，聽講話咧嗰張卡咧我未收到，你收到未啊？我女朋友收到咯，今日。咁快都話。跟住然後就即係講咗個好好笑嘅，佢話：哇，我覺得完全無恥到極，點可能咧？你係明明做錯嘢嗰個，
然後將個責任話落人哋度。冇錯，即係離譜，即係點會即係咁樣一冚你一巴，又話你唔啱啦，抵你死抵啦，你死啦咁樣，即係完全係無恥到咁樣講大話。咁收到嗰張卡，咁我覺得完全係喂，第一佢抄網民嗰句超錯啦，係啦，大佬佢將即係如果仲要將呢個超錯走嚟鬧我哋嘛。至少冇嗰張嘢喺手。不過我諗應該大家都收到，你收到未啊？我未，今日未翻屋企。應該今個禮拜日係啦，咁同埋咧最緊要咧，其實嗰一樣嘢咧，佢睇到嗰張卡咧，佢其實將佢自己嗰個自己個身份咧嗰個經濟動力咧，都蚊絲咁細。即係你見到成件事其實係幫政府賣廣告，但係就唔使計入去政府個宣傳費嗰度，即係又可以，所以我覺得係火滾咯。你要講嗰樣嘢咧，網民可能未必即係聽晒成個立法會。其實我哋講緊一樣嘢就係嗰個叫公共資訊嗰個問題。冇錯啦政府咧有一樣嘢咧就叫 API， 中文咧係冇一個官式嘅名詞嘅。總言之呢個意思咧就即係話咧 announcement， 我唔知 of 定咩啦，呢個仲未揾得到個 preposition 啦。public interest 個意思即係咩咧？係關於一啲公共利益嘅公告 announcement 喎。例如咩咧？例如沙士。例如講緊可能係以前用煤氣爐，冇錯啦，又或者咧呢啲咁嘅天氣，係啦，你大家都心照啦，呢啲咁嘅天氣，第一坑渠啊，你唔好淤塞啊多啦，紅雨、黑雨、黃雨，你有啲咩警報啊？又會講啦，冇錯啦，你最近見唔見到啊？冇嘛，你淨係見到跳舞啊，係嘛？唔係，同埋最離譜咧，即係如果網民心水清咧，睇到個廣告就知根本係。好少有政府嘅廣告係大有立場㗎嘛，冇錯啦。即係例如佢譬如做緊政改諮詢，譬如之前佢都有個政改諮詢有跑步嗰個，係啦，佢話支持政制向前收集緊市民意見，即係咁樣嘅啫嘛。但係呢一個咧，其實呢一個咧都比較叫中性，其實佢後期咧已經話咧加咗有41席咧，都係可以咩間接直選啊嗰啲咁嘅，其實已經誤導㗎啦。同埋佢講咩一講起鬧，一講支持政制方案咧，其實呢個係歷嚟都冇嘅，即係所以佢咁樣做完全呢個係政治廣告多過一個公共。冇錯啦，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其實喺立法會個 IT panel 嗰度咧，亦都有同佢質過啦。咁上個星期三一路其實根據即係一路跟進到而家咧，我哋都未放過嘅。咁大家都知道咧，其實嗰個政治廣告同埋嗰個贊助咧，其實嚟自咧就兩件事。第一咧就係18銅人愛樂區，咁呢個就係民建聯聲稱話自己贊助就係一個商台嘅節目啦。咁就話唔係廣告嚟嘅。咁另外一個咧就係阿興姐嗰個啦，就叫大家去參加遊行啊。係啦，咁啊其實見到大鑊係啦，咁樣咧，今日阿興姐就 IT panel 度講啊，我而家有錢啊，我想使我擺咗台面啊，但係而家張台都唔敢接，就係因為咧乜嘢叫做政治廣告 advertisement 係啦，即係個廣告。而家個 A 咧就最唔公道就係咩咧？政府用咧就係 announcement， 我哋用咧就係 advertisement。咁大家都知啦，最近我咪拍咗個叫做咪死啦，好矛嘅廣告，冇錯啦，成日都咁樣。係啦，就 OK 啊，你係啊，我真係唔記得。其實就係將呢個超錯嗰個咧就反翻過嚟，變咗好矛。咁但係咧，大家如果網民有留意嘅話咧，就係其實臨記揾朋友咧就去或者自己咧就去曾經同 TVB 聯絡過。咁 TVB 咧就俾咗一個咧官式嘅答案，我哋咧係其實佢拒絕咗，個原因就係認為我哋係有政治色彩嘅廣告嚟嘅。咁但係其實如果你俾翻政府嗰個廣告，我唔會覺得政府嗰個冇政治色彩。冇錯啦，即係個問題就喺呢度。咁同埋你會睇到個政府真係奸到呢個地步咧，係即係其實嗰啲數係亂作㗎。係啦，咁所以咧，我哋亦都咧去信咧，其實上個禮拜三之後即刻去信俾阿林局長咧，就即刻就跟進。係冇嘢㗎 ，OK 㗎。我係有陣時我都係會窒下嘅，好你都會啦，係嘛？咁咧就問阿林局長咧，咁咧就有啲跟進嘅，例如係其實今次大家見到係排山倒海式嘅，咁究竟前後係播幾多個咧？同埋我哋最唔想見到嘅咧，就係因為咧其實一啲呢啲叫公共資產啊，即係大眾嘅資產，包括係電台同埋可能電視台你要俾錢啦。但係如果呢啲咁嘅大氣電波俾政府去攞咗嚟用，佢自己去推銷一啲方案之餘，其實你剝削咗其他部門去做相關嘅公告嘅時候咧，其實係直接影響市民嘅生活嘅。有啲嘢大家都計㗎啦 ，opportunity cost。咁所以我哋就繼續跟進緊啦。好啊，唞陣翻嚟再講。冇錯。咁跟住。